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 Odoo 網上研討會。今日點解我哋又喺度嘅 Rico？ 係咯，又見到你嘅啦。又見到你喎 Rico， 發生咩事咧？點解我哋見得咁密嘅咧？最近原因就係咧，因為我哋喺5、6月嘅時候咧，都推出咗一次 Odoo 嘅網上研討會啊。咁我哋嗰陣咧，其實嗰個反應都好熱烈啦。咁我哋有好多小姐就話可唔可以再加多開一場啊？可唔可以再開場啊？咁樣，因為我上次趕唔到直播啊，咁樣，所以我哋決定不如我哋再做多一次俾大家睇，同大家講解多少少有關我哋 Odoo 呢一個系統啦，或者我哋嚟緊呢個新嘅一站式 Payroll 同埋 HR 系統。今次出邊天氣都有啲唔係太好啊，所以大家都出唔到街。不過唔緊要 ，Stay tuned 我哋今日嘅網上研討會啦。好，首先自我介紹多一次先，我叫 Linus， 我姓麥嘅，係 Odoo Customer Success Team 入邊嘅 Account Manager。我係 Rico， 我係 Odoo 香港嘅 Functional Consultant。咁我哋今日主要分享嘅流程咧有幾種。咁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好想同大家再次咁講多次嘅，就係一個 Odoo 全方位 Picture 或者一個我哋叫做企業管理平台嘅簡介啦。嚟緊亦都會同大家講解翻一個全新 Odoo Payroll 系統。第三就會由我哋嘅 Rico 去講解翻一個案例嘅分析啦，同埋大家最想知道嘅嘢就係呢一個系統實際上喺 Odoo 入邊嘅點樣操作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有一個真人現場嘅 demo 話翻俾大家知，實際上個系統界面係點樣，或者要達到我哋去做到 payroll 嘅時候，實際上個操作要係點樣啦。咁第四咧都會有一個互動嘅問答環節啦，因為都知道可能大家聽完我哋講解之後會有好多唔同嘅問題要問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問題嘅唔需要擔心，可以隨時喺 chat box 嗰度話俾我哋知，或者你 prefer 嘅都可以喺成個環節完成之後去到第4個 Q&A 嘅時候再話俾我哋知道 OK 冇問題噶。首先咧，今日都會好多謝大家去參加我哋今日嘅網上研討會啦。都知道除咗有我哋 Odoo 現有嘅客戶之外，亦都會有好多客戶都想再去了解多啲 Odoo 啊，或者未正式成為我哋 Odoo 嘅客戶嘅。首先咧，好想同大家再次多謝嚟到我哋今日嘅研討會咧，都同大家講解多少少有關我哋 Odoo 嘅背景。其實我哋 Odoo 呢一度咧係一家比利時嘅公司啦，咁我哋主打嘅一樣嘢就係一個 all-in-one 嘅 management software。咁成件事你會見到呢一度有個界面好清晰，亦都好簡單咁樣去俾大家應用得到。無論你有唔同嘅 operation 又好啊，或者可能你要用 POS 去收錢啊，咁樣都會有一個好 user-friendly 嘅界面俾翻大家去做得翻嘅。所謂嘅 all-in-one management software 點樣 all-in-one 法咧？呢度同大家講解多少少啦。好多時候你去經營一間公司嘅時候，除咗最緊要嘅就係賺錢啦。賺錢嗰度我哋會有一啲銷售相關嘅應用程式俾大家做翻，例如去管理翻一啲潛在嘅客戶啊，或者去做翻一啲銷售開單嘅情況下，或者就話乎而家 retail 都做得好好啦。咁可能大家都需要翻一個 POS 系統去俾翻大家去收錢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有翻喺度啦。或者可能有時候啲後勤少少嘅員工，譬如可能佢哋要做會計嘅，或者佢哋要做 marketing 咁樣嘅，喺會計方面我哋都會有翻一個全面嘅 accounting 系統咯，或者需要大家去做翻一啲開支上面嘅一啲 reimbursement 嘅話，我哋都會有翻個 expenses 嘅系統俾翻大家去應用嘅。甚至乎有時候我有啲文件要去簽署咧，成日 print 出嚟，跟住之後再簽，再帶翻到個 scanner 度，其實可能你簽一個字，但係你要做嘅步驟可能有30個咁多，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 Odoo 都會有翻個 e-sign 嘅 function 俾翻大家去應用。咁去到 marketing 嘅情況下，都會有翻啲可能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啊、email marketing 咁樣咯。可能我哋開單又做到啦，mark 數又做到啦，然之後我哋 marketing 都做到啦，仲有啲咩要管理啊？我哋就會有啲可能庫存咁樣為例啦，大家香港地方都淺窄啦，同埋好重要，我哋要知道我哋啲貨係擺邊度，可能大家會有唔同嘅倉庫嘅，咁可能庫存呢一方面就會好幫得到大家手啦，或者可能大家都會有一啲可能 designer 一啲 project 啊，或者可能 constructions 建築業都會有啲 project 嘅情況下，都會有翻啲 project management 嘅一個應用程式去俾翻大家去應用翻嘅。甚至乎我發現最近咧，好似呢幾年咧 e-commerce 呢樣嘢都做得好犀利，好多公司都話我要有一個網站，而我個網站除咗要表現到我哋自己品牌之外，亦都可以賣到我哋嘅貨品，話都俾大家知其實我哋係賣緊咩貨物嘅。咁喺翻 Odoo 呢一邊嘅話，就會有翻一個 website 嘅亦都會有翻一個 e-commerce 去俾大家經營翻成個 brand image 咯，亦都係一個 e-commerce 啦。
有一樣嘢我仲未同大家講嘅，我想留翻最尾先講，就係 human resources 呢一件事啦，亦都係我哋今日 webinar 嘅最重點。好多時候我哋有啲客人會話，我哋都已經解決晒我哋好多嘅需要咯，我哋又開到單，我哋又 mark 到數，我哋又可以做到採購。其實 Odoo 入邊仲有啲咩可以俾我哋用得到啊？我哋已經 subscribe 咗，我哋有好多 apps 喺面前可以用。喺一個 human resources 嘅角度嚟講啦，我哋 Odoo 入邊可以俾你做到嘅一樣嘢就係，你可以管理到你嘅員工，你可以做到一個 recruitment 嘅一個階段，亦都好重要嘅就係你可以幫到佢哋出到糧。呢個亦都係我哋今日研討會嘅重點之一。好，講解晒我哋有咁多唔同種類嘅應用程式俾大家用之後啦，都想同大家講少少我哋 Odoo 實際上喺呢一個網絡入邊，其實我哋有幾多分公司咧？其實我哋喺全球都有唔同嘅 presence 嘅。咁我哋而家大概有21間 office 喺我哋全球啦。遠少少嘅美國嗰邊，我哋有三藩市；近少少歐洲呢邊嘅就會有我哋嘅屋企咧，就係我哋嘅比利時啦，或者歐洲一啲德國啊、意大利都會有嘅。近少少嘅嚟翻我哋 APAC region 嘅，我哋有我哋香港 APAC 嘅 headquarter 啦。我哋今年亦都好開心，我哋可以喺菲律賓 Quezon City 嗰度開咗一間新 office， 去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容易去接觸到 Odoo， 而令到我哋 provide 到俾大家嘅 service 更加貼近於你哋嗰個市場嘅。好啦，實際上有啲咩唔同嘅企業會用到 Odoo 咧？有時候我會有一啲唔同嘅客人其實我哋公司好似好細，或者我哋公司規模我哋好繁複嘅，好多嘢都要去兼顧嘅。其實 Odoo fulfill 到我哋呢啲 requirement 咧？喺呢一度你哋會見到，實際上我哋 Odoo 喺 APAC 呢一個 region 入邊，其實我哋都已經同咗好多唔同嘅企業去合作。近少少嘅你哋會見到好多喺香港會認識到嘅面孔咯，或者係東南亞你哋會見到嘅面孔，都已經喺我哋 Odoo 呢一度。所以如果你哋有任何問題對於 Odoo， 或者睇下點樣可以令到 Odoo 配合到你哋工作嘅話，絕對冇問題嘅，可以聯絡翻我哋同事，等我哋再深入啲去了解翻你哋實際上嘅商業需要，而我哋去幫你做翻一個 customize 嘅一個 planning， 就係實際上你實際個需要係 ABC， 咁我哋 Odoo 點樣去用翻1、2、3去配合翻大家啦。除咗去講解翻我哋實際上有唔同嘅客戶啊，我哋嘅客戶群會係咁樣啊，或者我哋喺全球會有幾多唔同嘅辦公室之外，都想同大家分享多少少一個 Odoo 我哋呢幾年入邊值得一個比較 proud of 嘅 moment 啦，就係其實喺2040年尾啦，咁其實 Google 都決定去invest 我哋嘅公司啦，因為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可能Google 佢哋未必每年都會揀好多唔同公司去做 investment 嘅，所以其實我哋都好榮幸獲得我哋呢一個 investment 啦。而我哋近少少嘅可能香港嘅，其實我哋都好感謝 Rico 同我哋有翻一個 partnership 喺翻呢度啦，甚至乎可能 KPMG 都有 partnership 啊，德勤都會有 partnership 喺翻呢度。我哋都好開心咁樣去得到一個 Best Open Source CRM 嘅一個大獎啊！咁所以其實我哋 Odoo 呢一度，你哋會見到就係我哋慢慢開緊好多唔同嘅新公司或者新 office， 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合作空間。而有一樣嘢最核心嘅一個 value， 其實就係當我哋去做緊一個擴展或者一個 company growth 嘅時候，呢樣亦都係我哋希望我哋客人去透過用到我哋嘅 software 而同步咁樣一齊去 growth。只要大家有 growth， 我哋有 growth， 咁大家先會進步，而我哋都可以再進階咁樣去令到我哋嘅產品變得更加好。好啦，係時候我哋講下今日嘅戲肉啦，就係如何可以用到 Odoo 去達到一個 all-in-one 嘅 HR system。講到 HR system， 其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即係而家要數嘅，我哋可能有出糧啦，我哋要睇下啲員工資料啦 ，make sure 我哋入邊有嘅資料係正確啦，咁員工佢哋又要請假啦，咁可能佢哋請假完之後我哋要計糧喎，咁我哋要 accounting， 然之後可能有啲文件要佢哋簽嘅，例如歡迎佢哋入職嘅時候有 contract， 然之後佢哋完 promotion 嘅時候又有一張 contract 要簽，然後佢哋升職加人工嘅時候，呢個一定係最開心嗰張 contract， 我哋又可以再簽。咁所以都會配合翻呢一個 sign 嘅功能去做翻啦，而且亦都可以去到可能佢哋出 trip 啊、見客啊，佢哋都可以做翻一啲報銷啊 expenses 嘅一啲 claim 啊，或者可能打卡啊咁樣，由頭到尾去到好多唔同嘅細節，我哋喺 HR 呢一個 system 入邊，我哋都可以兼顧得到嘅。好啦，咁我哋今次講咗一個比較broad 嘅一個 idea 之後啦，咁其實我哋今日就可以再去深入咁樣去講解多少少我哋全新嘅 Odoo 配戶系統啦。
咦 Linus 啊，因為咧我哋今日呢個主題係講 payroll 啦，即係薪酬管理同埋講人力資源嘅系統啦。我想問下咧，因為其實好多僱主可能而家睇嘅觀眾或者僱主佢哋都好介意佢哋用緊嘅系統，其實係咪合乎香港嘅可能係僱員條例啊、僱主條例啊？我想問下今次其實我哋 Odoo 呢一個全新嘅薪酬管理系統咧，其實係可以點樣去符合香港嘅法規咧？咁去確保其實我哋每一個用家其實佢哋用緊 Odoo嘅薪酬管理系統咧都係合法規噶。明白。哇，佢呢條問題真係問得好好，我相信我哋都減省咗我哋嚟緊 Q&A 呢一個好長嘅階段，因為大家每當唔同嘅僱主佢哋發現到一啲新嘅產品嘅時候，其實佢哋都會好注重呢一樣嘢，就係符唔符合法規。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次 Odoo 嘅全新薪酬管理系統入邊咧，我哋已經全面符合咗香港嘅僱傭條例噶啦。舉例大家都會常聽到嘅一個713條例啦，就係滿足翻一個僱傭條例入邊嘅法定計算要求啦，或者可能佢哋有佣金制嘅，或者可能佢哋有浮動收入嘅員工嘅，都會有翻一個公平嘅薪酬評估。咁其實本身呢一個713條例入邊咧，我哋後台已經預設晒所有嘅計算邏輯噶啦。咁當大家真係需要去應用嘅時候，相對嚟講就簡單好多啦。一次過 set up 晒所有嘢，咁大家就唔需要再有好多後尾要做啲 manual 嘅計算啊咁樣啦。除此之外啦，一個第57章或者我哋簡稱 Cap 57嘅薪酬結構呢一樣嘢，其實都已經預設咗喺入邊噶啦。例如有啲咩咧？我哋每個月最需要嘅嘢，員工嘅月薪，我哋需要如果真係要離開嘅時候，我哋有代通知金。哇，我哋都喺度做咗一段時間喎，咁我哋就會有長期服務金，或者我哋都有個遣散費喺翻呢一度啦。咁其實成件事，大家都可以放心一樣嘢，就係已經 cover 好晒俾大家啦。聽落都好全面喎 Linus。咁我想問下，除咗其實我哋個 Odoo 嘅薪酬管理系統係符合香港嘅法規之外，另外我諗其實除咗僱主之外，僱員都會用呢個系統嘅。我想問下，如果喺僱員嘅角度嚟睇，我哋呢個薪酬管理系統會唔會都有一啲請假嘅模組可以俾我哋嘅僱員去隨時隨地去處理佢哋可能係休假方面？咁其實而且呢一方面嘅休假會唔會有同我哋而家呢個薪酬管理系統有個串接嘅咧？明白。其實我哋而家咧都有留意到咧，好多公司咧開始俾咗好多彈性俾翻啲員工啊。例如其實佢哋如果有個系統嘅話，我直接喺上面 apply 得噶啦，你唔需要再經 HR 或者你唔使 send message 俾我噶啦，直接喺上面 apply，咁我哋就可以 approve 噶啦咁樣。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喺 Odoo 入邊，正正咧就可以俾佢哋提供到一個全方位嘅僱員管理。第一樣嘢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假期同埋工作記錄。本身咧啱先我哋都有提及到，就係我哋會有一個 time off 嘅功能啦，去俾翻員工佢哋去入翻佢哋嘅假期啦，而且亦都會有翻個計量嘅應用程式咧，就係當佢哋有請假嘅時候，咁其實我哋都要計翻成條數出嚟，清晰咁樣擺翻落個 payslip 度噶嘛。咁喺呢一個位置，我哋就有翻個整合喺翻呢一度，因此咧，我哋而家呢個假期嘅薪酬計算咧，其實係全面支援翻我哋剛才提及到嘅713條例嘅。或者可能有時候身體真係唔係咁舒服喎，即係最近都聽到大家好多人喺網上話最近身體真係有啲抱恙啊咁樣，可能佢哋要攞多少少病假啊咁樣。咁其實呢一邊咧，有時候有啲都明白嘅，就會有個非全薪嘅假期計算嘅，例如可能會有4/5嘅一個資薪病假啦，咁樣如果到時員工真係有需要嘅話，其實喺個系統度撳完個休假記錄嘅時候，其實都會出得到呢一個計算喺翻呢度嘅，或者可能有翻一個帶薪假咁樣，其實都會做得到喺翻呢一度。另一樣嘢咧，其實就係我諗香港都比較出名嘅，就係其實我哋都比較多公眾假期嘅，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候每年 HR 去諗我啲公眾假期要點樣喺個calendar 嗰度擺翻落去啊，點樣去 plan 啊咁樣。其實呢一邊咧 Odoo 都好了解大家嘅需要，咁所以其實都會有翻一個一鍵匯入嘅香港工作假期嘅功能喺翻呢度，咁比較簡單，每年其實 update 一次就已經好足夠啦。明白。係啦。
除此之外啦，我哋都明白可能有好多唔同公司都會有一啲上網津貼啊，或者每月嘅定額津貼嘅。例如可能都知道大家平時比較 OT 得比較多，可能會有翻啲 OT 津貼啊，或者可能搭車啊，或者可能上網啊咁樣為例。其實呢一啲額外嘅津貼咧，都已經喺 Odoo 入邊以一個 standard 嘅形式放咗喺翻呢一度。咁大家跟翻你哋需要嗰個津貼模式帶翻落去就已經 OK 噶啦。亦都有一樣嘢就係香港寸金尺土，咁大家出嚟住嘅時候，其實租金都會係一個比較大嘅因素喺我哋嘅支出入邊啦。咁所以我都會有翻一個配合翻政府嗰邊都會有翻個租金扣稅津貼嘅一個步驟，我哋可以喺 Odoo 嗰度 key in 翻，方便翻到時可能要做翻啲報稅啊或者稅務相關嘅事務嘅時候，就可以用翻 Odoo 呢個系統去做翻個參考啦。亦都有一樣嘢，大家每個僱主都好注重嘅就係強積金。因為強積金係大家一直都有好多唔同轉變啊，或者大家都知道要點樣去 manage 嘅一個階段啦。咁所以其實強積金供款呢度咧，我哋都會有翻個自動計算嘅。咁系統已經知道我哋要賺幾多錢一個月，咁跟翻個強積金計算係點樣咧？咁呢一啲其實都會喺翻嗰張糧單嗰度直接清晰咁樣去寫得翻出嚟，咁員工又可以對照翻啦，咁樣。明白 Linus 聽落去其實喺僱員呢方面，其實無論係請假啦，我哋供 MPF 嘅計算啦，甚至係到津貼咧，其實 Odoo 都嘅薪酬系統、薪酬管理系統咧，都已經提供咗一個好好嘅方法去俾我哋嘅無論係僱主啦，去設定翻。問到呢一樣嘢 Linus 最後我想問下，如果僱主佢哋要喺每年，我諗最緊要嘅一件事就一定係報稅啦。咁其實如果佢哋喺報稅上面咧，Odoo 嘅薪酬管理系統又可以提供到啲乜嘢嘢嘅幫助咧？另外，我諗最後就係想問下出糧呢方面啦，因為出糧我諗大家都好關注，就係而家我哋香港其實出糧嗰陣通常都會用一個自動轉賬嘅形式出糧啦。咁其實我哋而家 Odoo 嘅呢一個薪酬管理系統有冇啲咩方法咧，可以匯出一啲文件俾我哋嘅僱員咧，可以更加方便同埋快捷咁樣做到去出人工呢個動作咧？明白 Rico。呢一件事咧，大家都可以放心。雖然大家喺 Odoo 嗰度去計稅啊，或者去有薪酬管理啊，或者我哋講咗好多唔同嘅資料可以擺到入去，但係其實咧最緊要嗰一樣嘢都係我哋要跟翻稅務局入邊報稅表入邊需要有嘅資料，我哋可以鋪翻落去。因為當明白每一年嘅 fiscal year 或者 financial year， 可能唔同嘅 HR 同事、accounting 同事，佢哋都會可能要用好多時間去 make sure 我哋全部人嘅報稅表係正確。咁跟住等我哋係交翻俾稅局嘅。咁所以咧，如果你透過我哋 Odoo 呢一個薪酬管理系統的話咧，其實本身已經包含咗一個自動生成稅務計量同埋我哋嘅強積金報表啦。稅務局嗰方面啦，我哋而家support 嘅我哋會有 IR56B、IR56E、IR56F 同埋 IR56G。而且咧，我哋銀行轉賬嘅話咧，我亦都支援呢個匯豐 HSBC Net Auto Pay 嘅檔案匯出嘅。基本上一件匯出再 send 翻個 instructions 過去，就可以完成呢個出糧嘅動作噶啦。甚至乎係咧，最近呢2年其實我哋都聽得比較多，就係一個 eMPF 就係我哋將成個唔同 MPF 嘅系統整合咗一齊，由一個叫做 eMPF 呢個強積金嘅系統去做翻個管理咁樣啦。咁喺翻 Odoo 呢一度亦都可以好方便咁樣俾到我哋嘅客人啦，可以喺 MPF report 嗰度放翻啲內容落去，直接可以輸出翻一個eMPF 嘅電子報表啦，咁等成個供款嘅處理其實會比較輕鬆簡單咯。明白。嗱，咁我見到咧，其實我哋啱先咧都有提及到好多唔同嘅東西啦，其實都係我講為主嘅。Rico 亦都好多謝 Rico 幫大家已經預先咗問咗啲問題啦。咁我相信大家亦都最期待一樣嘢就係，其實成件事喺 Odoo 入邊個操作會係點樣嘅咧？實際上個界面係點樣睇嘅咧？會唔會好難用㗎？會唔會好多步驟㗎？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就有請我哋 Rico 去為大家做翻個 demo 啦。好 Rico。咁我哋接下嚟嘅時間咧，都會同大家去做一個簡單嘅 demonstration 啦，去同大家講翻，其實我哋而家 Odoo 全新嘅薪酬管理系統咧，可以點樣去操作啦，包括係我哋啱啱可能係做員工僱員設定嘅動作，去到我哋點樣喺休假嗰度去設定翻唔同種類嘅休假咧，咁到最後我哋真係去做一個pay run pay slip 嘅動作，咁我哋其實呢一紮
操作其實係 Odoo 嚟講，我哋實質上嚟講，其實望落係點樣樣嘅咧？我哋應該要有啲咩設定去確保我哋嘅薪酬管理係可以行得暢通無阻嘅咧？咁其實我一陣都會同大家去示範嘅。咁我哋今次呢一個 demo 咧，其實主要會牽涉到3個模組嘅，係啦。咁第一就當然最唔少得就係人啦。咁我哋喺 Odoo 嚟講咧，我哋會用一個叫做 employee 員工嘅模組咧，去裝住我哋，去記錄住我哋所有員工嘅資料啦，包括佢哋個人資料，可能係銀行戶口啊、身份證嘅資料啊，甚至係佢哋可能有合約嘅。我哋都會去利用員工呢個模組咧，去記低佢哋每一個月嘅人工係幾多，咁方便翻我哋薪酬管理系統可以即時去拎翻呢一啲資料做一個出糧嘅動作嘅。係啦，第二就係休假啦，啱啱提到請假都好重要啦。咁其實我哋 Odoo 咧都有自己嘅休假系統俾我哋嘅僱員啦，去做翻一個請假嘅動作嘅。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當佢係一個 self service 嘅一個平台，俾員工可能佢唔舒服嘅，咁其實佢都可以自己上翻去個 Odoo 嘅平台嗰度做一個請假嘅動作，咁就唔使話特登再我要 send email 或打個電話俾老闆去做請假，咁就方便好多。咁最後就當然係薪酬管理啦。咁我哋Odoo 最核心做薪酬管理嘅就係 payroll 啦。咁呢一個模組咧，主要就係攞嚟俾我哋去每一個月去做支薪嘅動作嘅。咁可能係monthly 嘅出糧啦，可能我哋啱啱提到有唔同嘅薪酬架構，可能係payment in lieu 代通知金啦、長期遣散費啦，同埋長期服務金咧，我哋都可以喺呢一個模組嗰度管理嘅。咁我一陣間會介紹嘅workflow 咧，其實主要係有5種嘅。第一種咧，我會同大家去睇一睇 payroll 嘅前置設定，就係代表啲咩咧？其實我哋係講緊我哋喺真係去運作成個薪酬管理嗰陣前咧，其實我哋有啲咩要設定好嘅。因為其實個系統唔係話雖然話好方便啦，即係好簡單咁樣樣去操作到薪酬管理呢一部分嘅操作啦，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啲前置嘅設定要做咗先嘅，可能係 set 翻銀行戶口啊、公司嘅EMPF 嘅供款嘅名稱啊、賬號名稱啊等等嘅資料，呢一啲都係啲前置嘅設定嚟嘅。咁另外就當然係唔少得僱員啦，咁因為我哋出糧嘅對象係僱員啊嘛，咁所以我哋都要去設定翻僱員嘅記錄，同埋佢哋合約入邊嘅一啲細節嘅，例如係幾多錢人工啊，佢哋係行可能係 monthly 定係可能係行 part time 嘅糧啦等等嘅資料嘅。第三就係個 time off 啦，休假嗰方面咧，我哋都要設定好先，因為員工佢哋隨時可能有機會會請 AL 請病假，我哋都要確保咧，我哋嘅休假嘅呢一個模組咧係設定好啦，所有嘅邏輯係設定好晒，我哋先去提供俾我哋嘅僱員去使用嘅。咁之後就會係一個薪酬發放嘅過程啦，我都會同大家介紹。簡單咁樣去做一次嘅時候，我哋如果真係要做一個monthly 嘅 payroll 嘅話咧，其實我哋喺 Odoo 可以點樣去操作嘅。咁最後當然係我哋行完成個薪酬發放之後啦，我哋最後一步就係要做翻一個 EMPF 嘅即係強積金供款嘅一個登記嘅動作啦。咁其實我哋Odoo 都已經提供咗一個 EMPF 文件匯出嘅功能，就方便我哋嘅僱主咧可以一鍵生成翻 EMPF 嘅文件，直接上傳翻去 EMPF 個 portal 入邊嘅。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就直接去睇下個 database 係點樣樣啦。好啊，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次示範演示用嘅一個 database 啦。咁其實我哋一開始咧，我哋通常登入咗之後咧，都會喺呢一個界面嘅。咁呢個界面其實我哋都可以睇到唔同嘅模組啦。咁我哋包括我哋今次牽涉到嘅僱員啦、employee time off 啦，咁同埋最後就係薪酬發放嘅模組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個 payroll 嘅前置設定先。咁我哋會去到 payroll 啦，configuration 之後直接去 setting 嘅。咁我哋第一件事要確保咧，就係咧，我哋係要用緊香港嘅 localization， 代表啲咩？就係因為啱啱Manus 有提到，我哋其實香港係用緊一個叫做 Cap 57嘅一個薪酬資歷架構嘅一個架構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確保咧，我哋個系統咧都係同步用緊香港嘅法規，我哋先可以 make sure 成件事咧係合法同埋合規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下一步咧，其實就係要去 set up 翻一啲簡單嘅公司嘅 information 啦，例如我哋個僱主其實應該係要 show 個咩名咧，可能就係公司名或者僱主個名啦。咁個 employee 個 file 個名number啦，其實呢一樣嘢主要就係攞嚟咧會去設定翻我哋個 EMPF 嘅文件嘅一個數據嘅。咁所以咧，我哋都
鼓勵翻我哋嘅用家啦，去設定翻呢一啲前設嘅設定先嘅。咁另外啱啱我哋有提到我哋會有Auto Pay 啦，即係自動銀行轉賬嘅功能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想我哋都需要我哋嘅用戶啦，去設定翻其實佢哋其實個出糧戶口係邊一個戶口嘅。咁我哋 Odoo 先可以去生成翻嗰個 Auto Pay 嘅文件出嚟噶嘛。咁最後就係 Advantages 就係一啲福利啦。咁我哋啱啱提到，其實 Odoo 本身我哋都已經有一啲比較大眾嘅一啲津貼啦，可以提供到俾我哋嘅用家，咁方便翻我哋嘅系統咧，其實隨時可以喺我哋個 payslip 嗰度咧，去包含埋呢一啲唔同嘅津貼。咁我哋呢度有個 Internet Allowance 啦，End of Year Payment，End of Year 嘅 payment 啦，同埋 MPF 嘅 offsetting。咁只要其實我哋根據翻我哋唔同公司嘅需求咧，去設定翻就 OK 噶啦。咁呢個係第一個設定啦。咁第二個設定就會係 employee 嘅，因為我哋要去設定翻我哋僱員嘅資料啦。咁我哋都可以一齊去 employee 嗰度睇一睇嘅。咁呢度 employee 我哋有3個 employee 啦。咁我哋之前已經起好咗幾個啦。咁我就開一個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先。係啦。咁我哋設定一個僱員嘅時候咧，最緊要咧就係要 make sure 其實有啲乜嘢資料要填咧，其實就係佢嘅個人資料啦，好重要啦。因為我哋最後真係做薪酬發放嗰陣，我哋會 generate 一張 payslip 出嚟噶嘛。咁我哋都希望呢一張 payslip 入邊有晒佢嘅個人資料啊、職位啊、job title 啊等等嘅資料，去 make sure 成件事咧我哋係完整嘅，我哋發放俾佢嘅資料係完整嘅。咁所以我哋都要預先填好晒呢一啲資料先啦。咁我呢度有啲 work 嘅 information 啦。Personal 嘅 information 我就建議大家咧去填翻佢嘅 private contact 嘅 information 啦，即係佢自己個人資料啦。另外仲有一個 bank account 嘅資料都好重要啦，因為佢要出糧俾佢，我哋要知道佢嘅銀行戶口係啲咩啦。係啦，personal 嘅 information 啦，即係佢自己個人資料，可能出生日期啊、性別啊、payslip 嘅 language 我哋都可以設定嘅。係啊，即係如果佢想睇嗰張 payslip 係中文嘅，我哋都可以設定嘅。係啦。明白 Rico， 我哋想問一問啊，我見到咧呢一個頁面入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範圍啦，或者唔同嘅資料，其實需要翻大家可能 HR 同事啊，或者員工去提供翻啦。其實有冇啲咩最特別嘅東西係唔會做呢一樣嘢？其實成個 HR 系統或者 payroll 入邊，其實就會比較難去完成得到佢本身嘅價值啦。又或者咧，我見到其實呢一度都有個 bank account 嘅一個設定啦。咁其實我見到我哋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員工個出糧戶口都會唔同嘅。咁其實喺呢一度會唔會實際上個管理係點樣去做嘅咧？明白，我哋都明白，其實唔同僱員啦，佢係用緊唔同嘅銀行戶口啦，甚至佢可能自己一個人本身有好多個銀行戶口嘅，所以佢就想可能揀指定一個銀行戶口作為佢嘅出糧戶口啦。但係唔緊要嘅 Odoo 咧，其實呢一個僱員嘅模組，我哋可以設定佢嗰個銀行戶口啦。咁喺我哋設定嗰陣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選擇翻，其實佢個銀行係啲咩，就冇話一個好死板嘅一個限制咧，去限制我哋Odoo 入邊設定銀行戶口，淨係可以用邊個銀行戶口嘅，係啦。咁我哋可以睇翻 create new 嗰陣咧，其實咧我哋幫呢一個僱員去起一個銀行賬號嗰陣咧，其實我哋只要去填翻佢嘅銀行 number 啦、bank code 啦、BIC code 啦，咁最緊要就係填埋銀行嘅 information， 咁我哋其實就可以俾個系統好清晰咁樣知道呢一個僱員其實係用緊一個乜嘢嘅銀行戶口做出糧戶口。最重要，我哋一定要 take 呢一個trust bank account， 代表咧呢一個銀行戶口咧係經過認證嘅，係一個受認證嘅出糧戶口，咁我哋先可以真係話完成咗成個銀行設定嘅步驟嘅。明白。係啦，咁除此之外啦，啱啱提到我哋會有自己嘅 personal 嘅 information 啦，咁我都建議各位用戶喺做薪酬發放之前咧，係最好去設定好咗先嘅，去確保所有資料咧都可以完整咁樣展示喺個payslip 入邊。係啦，咁 ID number 啦，即係香港嘅身份證 number 啦、nationality 啦、地址啦等等都會要設定翻嘅。咁最重要咧。除咗 personal 嘅 information 之外，就計 payroll 嘅 information 啦。咁我哋睇一睇個 payroll 會有啲乜嘢要填咧？其實 payroll 我哋喺僱員嘅層面上面咧，最主要填咧就係佢嗰個合約嘅資料。可能個員工佢係合約制嘅，可能佢係 permanent 都冇問題嘅。我哋呢度個 contract 只不過係講緊個僱員喺做 payroll 嗰陣，我哋應該係出一個幾多錢嘅糧俾佢。係啦，咁我哋呢度咧睇翻個 database 入邊咧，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個 contract 咧，其實係已經係寫到好仔細嘅。我哋可以將個員工分為唔同類型嘅
員工啦，例如佢係普通嘅員工，佢可能係 intern 嚟嘅，可能係 part time 嚟嘅，我哋都可以支援到啦。咁另外就係個 contract day 啦，因為我哋可能有一啲renewable 嘅 contract， 可能個員工佢可能1年去 renew 一次個合約嘅，咁每一次個合約可能都有唔同嘅細節啦、金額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要定時定候咁樣更新呢一個僱員嘅合約資料嘅。咁所以我哋會有個合約嘅 start day 啦、合約嘅 end day 咧，去證明翻其實佢喺呢一段時間入邊，佢係出緊幾多錢嘅咧。咁我哋嘅 Odoo 嘅薪酬管理系統咧，都可以好精準咁樣咧，去檢查翻其實佢呢一個員工喺呢一個時間嘅時間線入邊係究竟係出幾多錢嘅。咁之後就係個薪酬嘅種類啦。佢啱啱都有提過，如果佢係按一個 fixed wage 嘅話咧，我哋可以用一個指定固定金額去出糧俾佢啦。如果佢係 hourly wage，我哋都係 support 到嘅，係啦。咁之後就當然係入翻佢個人工啦，出幾多錢。咁另外就係個 pay category 都係好似啱啱 Linus 咁樣講啦，我哋都係符合香港嘅一個 Cap 57嘅僱員架構嘅，咁所以都唔使話太擔心話會唔會我哋出呢一個輪會有入邊撈咗一啲不知名嘅計算，唔會嘅，係啦。咁呢個就係 contract 嗰 part 嘅設定啦。咁右邊咧，我哋會有 MPF 嘅設定嘅，因為我哋都要知道其實可能一間公司雖然我聽過即係可能一間公司會有提供唔同嘅 MPF 嘅計劃俾我哋嘅僱員去選擇去做供款啦。咁但係其實喺 Odoo 嚟講咧，我哋本身咧已經係包含晒香港而家擁有嘅所有嘅 MPF 嘅一個計劃嘅。咁我哋一陣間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啦。但係如果我哋喺employee 嘅層面嚟講咧，我哋只要去揀翻呢一個員工咧，佢係選擇咗啲乜嘢嘢嘅MPF 嘅計劃咧，就已經可以俾個系統好清晰咁樣知道呢一個員工其實係供緊呢一個 MPF 嘅供款計劃嘅。咁之後都係一樣啦，我哋會入翻啲MPF 計劃嘅一啲 detail 啦，佢嘅 account number 啊，佢嘅 payroll group。咁如果佢有可能係自願性嘅供款咧，我哋都係support 到呢一個功能嘅。咁我哋會用翻 member class 呢個功能去講翻，其實呢個僱員佢除咗強制性強積金供款之外，自願性嚟講，其實佢會供幾多錢咧咁樣嘅。係啦。咁另外仲有啲 registration status 啦，只要我哋根據翻個員工嘅情況咧，就設定翻相對應嘅選擇咧，其實就可以好成功咁樣設定好噶啦。咁另外仲有啲benefit 啦，啱啱提到嘅，如果個僱員佢係有額外嘅津貼啦，我哋都係可以咧將佢個金額咧擺翻落去個僱員嘅記錄入邊。咁到時我哋去做一個薪酬發生嘅動作嘅時候咧，呢一筆錢呢一個津貼咧就自然會包含喺埋個 payslip 入邊噶啦。咁呢個就大約係嗰個僱員嘅設定啦。咁我哋下一步咧就去睇下休假咯。哇，正啊，可以請假啦，我哋係。咁休假咧，我哋今次咧會主要係會用 time off 呢一個模組啦。咁我哋可以入去睇一睇先，係啦。咁呢一個咧，我哋一入到嚟 time off 咧，你會見到一個日曆嘅模式啦。其實呢一個日曆嘅模式亦都會係我哋嘅僱員最後會見到個畫面嚟嘅。佢一入到嚟呢一個畫面咧，其實我哋就可以俾到佢做請假呢個動作嘅。咁只要個僱員去揀翻佢想請假嘅日子啦，去揀翻佢究竟想請乜嘢類型嘅假，可能係 AL， 可能係 sick leave 或者其他種類嘅假，咁再撳翻個確認咧，我哋就可以去將呢一個要求咧發翻俾我哋嘅經理啦，或者可能視乎翻我哋個 time off type 嘅一個設定啦，去俾唔同嘅人做一個 approval 嘅。明白。我有個問題想問。我嚟緊咧想請假喎，但係我發現咧我而家咧唔係好夠假可以，但係我又想問下 HR 睇下佢可唔可以批多啲假俾我哋。我想知其實成個 allocation 有啲咩分別，點樣可以用得到咧？問得好好啊 Linus。其實咧，我哋僱員除咗可以俾 HR 嘅員工啦，去賦予一啲假期俾佢之外咧，其實我哋嘅僱員咧都可以主動去申請一啲假期。可能佢喺週末工作過嘅，佢想拎翻嘅 compensation leave。其實呢一啲咧 Odoo 都係支援到嘅。咁但係我哋喺邊度去設定呢一啲嘅動作咧？其實就主要會喺個 time off type 嗰度去做設定嘅。咁我哋去 configuration 再睇翻個 time off type 咧，我哋就見到咧，其實呢一度已經係儲晒我哋而家本身，就算你冇去加任何嘢，設定任何嘢 Odoo 本身已經提供咗我哋香港一啲比較大眾嘅一啲假期嘅類型啦，例如係 pay time off 啦，即係 AL 啦，sick time off 啦，unpaid 嘅 time off 啦，即係 no pay leave 啦，咁可能係一啲產假、陪產假、婚假，可能係甚至係 sick leave 嘅80%，我哋 Odoo 本身已經default 預設已經係支援到噶啦。咁但係你話我哋點樣真係去
設定到成個time off， 佢可以俾到我哋嘅僱員咧，佢就會講到另一樣嘢啦，就係一個叫 allocation 嘅一個概念。咁 allocation， 因為其實本身每一個僱員佢預設嗰個假期嘅 balance， 佢個 balance 都係零噶嘛。咁但係我哋作為可能係 HR manager， 我哋要俾一啲假期佢嘅。咁我哋會用到 allocation 呢個功能。allocation 呢個功能就主要係for 翻俾我哋嘅員工啦，去拎翻佢哋應得嘅假期嘅。咁譬如我哋而家做一個好簡單嘅 allocation， 就係有個員工佢想拎佢 suppose 而家有10日 AL 咁樣樣，咁我哋想賦予翻10日 AL 俾佢，令到佢可以喺 O 度休假模組入邊度做請假嘅動作。咁做法咧，我哋只要係開翻一個 allocation 嘅記錄啦，跟住我哋去揀翻一個 allocation type 啦。咁我哋有 regular 同埋 accrual 嘅 allocation 啦。regular 就係普通我哋直接去賦予俾個員工嘅一個休假分配啦。咁但係 accrual 嚟講咧，我哋係代表緊講呢一個休假咧係可以累積落去嘅。例如可能係一個員工佢一年可以拎到12日假期，但係咧係要根據住按月份咁樣累積去添加上去。咁其實我哋 Odoo 咧都有支援呢一個功能嘅。只要我哋 set 翻相對嘅 accrual plan 咧，就可以令到員工自動去堆疊翻佢應得嘅假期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呢一個例子就做一個簡單嘅例子，就係一個 regular 嘅 allocation。咁我哋揀完regular allocation 啦，只要我哋去揀翻相對應嘅一個 time off type 啦，咁譬如我今次係想俾AL 佢嘅，咁我就揀翻 pay time off， 咁就打翻適當嘅數量俾佢，之後我哋就可以直接咧 validate 去確認呢一次嘅 allocation， 去賦予到俾呢一個員工佢應得嘅假期。咁我哋就可以喺個員工嘅層面咧去睇翻，其實個假期已經成功咧轉讓去添加到去俾佢個賬號入邊。咁到佢真係登入翻佢個賬號咧，佢就可以成功咁樣做請假啦。係啦，咁除咗請假之外，另外一樣嘢概念咧就係講緊個公眾假期啦。好多僱員僱主都好重視，其實幾時放假咧咁嘅嘢係啦。咁而 Odoo 嚟講咧，我哋係支援一件嘅匯入啦。咁所以咧，其實只要我哋喺每一年年初嗰陣咧，其實只要將所有喺嗰一年會有嘅一個法定嘅公眾假期直接用一個 Excel 嘅形式咧，直接去上傳到去 Public Holiday 呢個模組入邊咧，咁其實 Odoo 都已經自動可以去辨認翻，其實喺呢一年內我哋有邊日係放假嘅。咁所以我哋係睇 payslip 嗰陣咧，都可以顯示翻其實有邊啲日子其實佢係公眾假期嚟嘅。係啦，我哋可以分翻開 attendance 同埋 public holiday 嘅。咁所以都係好方便嘅啫。係啦，咁之後就我哋講完time off 咯，咁我哋真係去個重頭戲嗰度。係咪我哋可以出糧啦？而家係啦，好嘢。係啦，咁我哋去設定好晒休假僱員嘅一啲模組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幫我哋嘅員工咧做一個發生嘅動作嘅。咁簡單嚟講咧，發生嘅動作我哋主要都會喺 payroll 呢一個模組度進行啦。咁我哋今日去 payroll，你見到有好多一大堆嘅提示喎。咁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 Odoo 嘅一個 payroll 嘅 dashboard 啦。咁其實你除咗你可以喺呢一個 dashboard 入邊去望到我哋每一日要做嘅嘢之外啦，如果你喺設定嗰陣遇到一啲可能你唔記得咗設定一啲銀行戶口啊，唔記得去 set 一啲 benefit 啊，咁其實 Odoo 咧係會自動喺呢一個 dashboard 嗰度去提翻你咧，你有啲乜嘢 set 漏咗。所以其實我會話，其實 Odoo 都係一個好 friendly 嘅系統啦。咁因為佢會有好多嘅提示啦，去確保你唔會做錯啦。咁就算真係話有錯嘅，我哋都可以喺呢度即刻做一個改正，去修補翻我哋未設定嘅東西咁樣嘅。係啦，咁好，講翻正題先，我哋要做 pay run 嘅話咧，我哋首先會去到 payslip 啦。咁呢度有兩個選擇嘅，第一就係 payslip，第一就係 pay run。咁其實個分別係啲咩嘢咧？其實主要個分別咧就係你想做一次性一個人單次嘅一個薪酬發放啊，定係做一個大一個群體嘅一個薪酬發放嘅。咁因為可能有時候你個員工嘅類型唔同啦，佢可能佢係 part time 或者佢可能辭咗職嘅，咁我哋需要個別去處理佢嘅嗰個薪酬發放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到New Off Cycle 呢一個功能咧，去個別去處理呢一種類員工嘅薪酬發放嘅。但係你話正常嚟講咧，整體咧，我哋都係會用翻一個 Pay Run 嘅功能咧，去處理群體員工嘅一個薪酬發放嘅。咁今次我哋呢個例子就用一個 Pay Run 嚟作為例子啦。咁我哋撳完 Pay Run 之後咧，系統咧就會叫我哋去選擇
我哋要去揀一個乜嘢類型嘅 employee， 咁我哋今次就用翻普通 employee 啦，甚至係唔揀都得嘅。如果唔揀就默認咗係8全部人嘅量咁樣嘅。咁個 pay structure 就係當然係揀翻我哋 Cat 57嘅一個 employee monthly pay 啦。如果大家有其他種類嘅薪酬架構想用嘅，我哋都支援到嘅。啱啱提過嘅 payment in lieu of notice 代通知金啦、長期服務金啦，同埋遣散費我哋都提供到嘅。咁即係就揀翻個 MPF scheme 啦，因為我哋要知道我哋今次呢一個 pay run 其實係要登記埋邊一個 MPF 嘅計劃，咁所以我哋都可以揀翻啦。Payroll group 啦，就係我哋 under 呢一個 MPF scheme， 我哋要去用邊一個 group 嘅群組去處理呢一次嘅 MPF scheme 嘅。咁假設我哋今次出一個8月嘅糧啦，係啦，咁我哋揀完個 period 之後咧，其實就可以 continue 噶。咁撳完 continue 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咧就係揀翻個員工啦，因為我哋有機會可能你想個別出幾個人嘅糧嘅 ，OK 冇問題嘅。但係我哋預設嚟講咧 Odoo 都可以咧俾你去一鍵咧去選擇晒所有嘅員工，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將所有嘅員工去包含喺我哋今次嘅薪酬發放入邊噶啦。咁我哋撳完之後啦，佢就會彈咗去一個畫面度啦，去同我哋去確認翻我哋去要負責進行發薪嘅員工啦。咁我哋而家暫時有2個員工，咁我哋就可以睇到佢哋個名啦，佢哋個 working hours 啦，佢哋個 contract 幾時開始，即係幾時開始翻工啦，同埋佢哋嗰個薪酬嘅，係咁我哋確認完冇問題啦，就可以 continue。咁我哋下一步咧，大家會見到個 step 會去咗 time 嘅 time 嘅意思就係，如果我哋發現喺呢個員工佢可能中途有請過假嘅，但係佢可能冇 mark 落去，佢冇用休假系統喎，但係實際上佢真係請過假嚟，都唔緊要嘅。我哋喺做真正嘅一個pay run 之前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將個假咧加翻落去俾個員工度。只要我哋喺個員工嘅日曆嗰度啦，譬如呢個係8月12號啦，我哋撳一下咧，其實咧就已經咧可以去 set 翻個假期俾佢，例如係 sick time off。或者佢請咗 AL 嘅，我哋都可以加翻俾佢，咁樣咧就可以確保咧，我哋可以正確咁樣顯示翻佢嘅可能缺席啊，或者請咗放假嘅一個記錄咧喺我哋嘅 payslip 上面噶啦。咁我哋之後如果確認冇問題啦，我哋就可以撳下一步啦。咁確認完下一步咧，我哋就可以睇翻其實每一個員工佢實際出糧嘅內容啦。咁我哋可以 click 入去啦。咁如果你想睇個別員工咧，我哋就可以 click 入去睇翻佢嘅工作日數啦。咁我哋呢度有翻個 networking days 啦。之後就係個salary input 啦。如果我哋有額外一啲唔同種類嘅資金想加翻落去喺個 payslip 度咧，我哋呢度都係支援到嘅。例如我諗最經典就係個 commission 啦，可能係一啲expense 嘅 reimbursement 啦，可能佢有同個客食過餐飯嘅，佢想傾翻錢，我哋都可以支援到，或者有其他種類，我哋都係可以 support 到，作為一個 salary input 咁樣加翻落去我哋個 payslip 入面嘅。咁之後就梗係睇翻我哋嗰個 salary computation 啦，我哋都想知道其實佢今次出糧，但係入邊其實有幾多錢係喺邊度嚟嘅咧？咁我哋就作為以呢一個員工嚟作為一個例子啦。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咧，除咗佢本身嘅薪金之外啦，佢都會有啲 allowance 啦。咁我哋就可以睇到成個嘅薪金嘅分佈，其實啲錢係究竟去咗邊？咁同埋 MPF 啦，MPF 啱啱都提到，其實佢都已經自動咧係登記咗喺僱員僱主嘅一個強制性供款上面噶啦。咁所以我哋會睇到個 net salary 就係扣減咗MPF 嘅金額之後咧，佢會最後個員工會拎到嘅一個金額嘅。咁如果我哋確認咗冇問題之後咧，其實我哋都可以直接去 confirm 晒所有嘢啦。咁咧其實我哋做完成個 pay run 之後咧，大家咧就已經見到咧，佢着晒3盞綠燈噶啦，係啦。咁我哋最後一步就係要去 gen 翻我哋個銀行 auto pay 自動轉賬嘅報告啦。咁個做法咧就會係呢3點入邊，我哋有個 pay 掣嘅。咁我哋撳完個 pay 掣咧，其實就已經見到我哋今次咧要生成翻我哋 HSBC Net 嘅一個自動銀行轉賬嘅一個報告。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一份報告直接上傳喺 HSBC Net 嘅 portal 入邊，就直接完成呢一個發薪嘅動作噶啦。明白。係啦，我哋去 pay 埋啦。咁呢度亦都可以 down 翻個 HSBC Net 嘅 report 啦。最後就係 MPF， 我哋做完咁多嘢，就梗係要登記翻個 EMPF 啦。咁我哋去翻，其實咧，我哋可以去翻reporting 嗰度啦嘅 EMPF contribution 咧去做呢一次嘅MPF 登記嘅。咁我哋去翻個 EMPF 嘅 contribution 啦，
我哋只要起翻個 eMPF 嘅 contribution， 將我哋啱啱完成咗嘅嗰一次 pay run 擺落去呢一個 eMPF contribution， 其實我哋就唔使填太多嘢嘅，因為我哋啱啱做 pay run 入邊已經做咗好多動作啦。其實我哋已經係本身已經設定，一開始已經設定咗佢嘅 MPS scheme payroll group， 其實所以就唔使話再特別去填啲咩嘢嘅。我哋只要撳一個 validate 掣，就可以生成翻個 eMPF 嘅報告，直接 download 落嚟，再擺翻落去 eMPF 嘅嗰個 portal 入邊，就完成咗個MPF 嘅供款噶啦。明白。唔好意思啊 ，Rico 有啲問題想問啊。我見到咧，其實我哋有咁多操作啦。咁我見到右上角你應該係一個用戶嘅一個身份喺翻我哋 Odoo 系統入邊操作嘅。咁舉例，譬如可能今次我哋做咗呢一個eMPF 嘅 contribution 嘅動作啦。其實喺 Odoo 呢一個界面入邊會唔會有記錄，就係話係邊一位同事進行咗呢一個操作咁樣嘅咧？有嘅。咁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去翻下面呢度睇到咧。其實我哋每一次可能做發生嘅動作，做 generate 個HSBC Net 銀行報告嘅動作，甚至我哋做 eMPF 嗰陣咧，其實咧我哋都好重視究竟係個 ownership 係邊個做嘅，因為你可以 backtrack 翻所有嘅記錄啦，就方便翻我哋可以追蹤翻其實呢一件事係邊個負責嘅咧？咁其實 Odoo 本身無論係即係唔係淨係講薪酬管理啦，可能係其他模組啊，其實本身都會有 ownership 呢一個制度出現嘅。咁我哋主要係會靠呢個叫 Chatter 嘅功能啦，去睇翻其實每一件事係由邊個用家去操作嘅。咁譬如今次係由我去負責啦，去生成呢一個 eMPF 嘅contribution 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佢 Odoo 咧係會自動幫我去登記翻我所有嘅行蹤嘅，所以就大家話唔使太擔心，可能出咗一次啦，但係唔知邊個負責喎。咁萬一真係入邊有啲咩問題啦，我哋都可以去揾得翻嗰個負責人嘅。了解。好，咁我哋個demo 就暫時去到呢度先。唔該晒 Rico 今日咁詳細嘅示範啊！我諗大家都會見到，其實實際上可能我哋出個兩版，其實可能你前置入邊做嘅設定預先做好晒嘅時候，其實之後我哋所節省嘅時間其實都好多啦。我諗亦都有一個位置想大家都留意少少嘅，就係點樣去 make sure 嗰個 user 嘅 ownership 啦。就啱先都有提及到嘅，就係無論係邊一個用戶喺個系統入邊做咗操作嘅時候，都可以做翻一個記錄，咁方便翻。唔一定係有事發生嘅時候先會揾翻嘅，可能有個員工佢處理呢一件事處理得好好，你可以揾得翻，又可以表揚佢哋，或者最好嘅就可能加人工啊咁樣嗰啲位置去做翻啦。咁所以我諗今日我哋去做翻個 demo 由 Rico 去做嘅時候，都唔係淨係去講解翻HR 或者 payroll 咁簡單，而係成個以一個 Odoo 一個 all-in-one 嘅 software 入邊點樣透過模組同埋模組之間中間嗰個串聯嗰個關係，嗰個 integration 而去令到成件事變得 smooth 啲咯。咁所以都辛苦晒 Rico 今日嘅 demonstration 啦。咁好啦，大家都會想知道就係到底我哋啱先要 demo 嘅嘢，譬如我哋有 employee 啦，我哋有 time off 啦，有 payroll 啦，呢三個模組其實如果揾翻 Rico 你呢一位 functional consultant 咁詳細嘅解釋，或者要揾你幫手做一個 set up 嘅時候，其實大致上係點樣去做嘅咧？喺 Odoo 呢一度啦，其實我哋都會有翻我哋嘅 functional consultant 喺度為大家去做翻一個 implementation 嘅。咁呢一邊咧，我哋都會以一個 success pack 嘅形式去做翻一個service 俾翻大家啦。咁就會有翻一個 assigned 嘅 dedicated 嘅 functional consultant， 我哋嘅功能顧問去幫翻大家去做翻一啲深入嘅了解翻你哋所需啊，或者其實實際上做翻啲 training 啊，或者幫你做翻一個 implementation 嘅階段嘅。咁喺翻呢一度啦，其實只需要一個25小時嘅 success pack， 咁其實就已經足夠去做翻呢三個模組嘅一個 implementation 噶啦。都知道大家今日吸收咗好多唔同嘅 Odoo 知識啦，我哋又講到，我哋有提及到其實點樣去一個 all-in-one 嘅 software， 由大家唔同用戶或者客人佢哋你哋嘅營商模式或者成個 operation 嘅情況下，Odoo 點樣可以配合得到你哋，或者你都會慢慢去諗嘅就係我今次本身對 Odoo 都有啲興趣，我今日睇完呢個 webinar 之後，更加想了解多啲實際上 Odoo 點樣去配合得到我哋自己本身嗰個商業模式嘅話咧，未成為 Odoo 嘅客戶唔緊要嘅，你可以聯絡翻阿 Paul。阿 Paul 其實佢係我哋
香港、新加坡、台灣呢3個地區嘅 team leader，咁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 business advisor 去準備好為大家去服務，了解翻你實際上嘅商業需要啦，然之後再為翻大家做翻個 demo 去俾你哋知道啊，如果我係需要開單嘅，我需要去做零售嘅，或者我需要去做翻啲庫存啊、一啲財務上面嘅管理嘅話，其實以我哋而家嗰個商業情況，其實 Odoo 點樣配合得到咧？咁我哋就會有翻一個專業嘅 business advisor 團隊啦，去為你哋深入了解，再為做翻 demo， 再幫你做翻一個 customize for 翻你哋公司入邊所需嘅一個 Odoo 嘅 implementation project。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呢一邊嘅 contact 去揾翻阿 Paul 去同大家再了解多少少啦。如果本身都已經有 business advisor 同大家去了解緊嘅觀眾，突然之間想揾翻人幫你哋做翻跟進，亦都係揾翻阿 Paul 嘅，佢都可以揾翻佢嘅同事去同大家聯絡翻。因為都知道，其實除咗有未成為 Odoo 客戶之外咧，亦都好多謝我已成為 Odoo 客戶嘅觀眾去支持翻我哋今次嘅 webinar。如果你哋今次咧睇完我哋呢一個示範啦，或者講解之後，對於 Odoo 上面嘅了解，想再深入多啲，因為我已經本身做緊一啲開單啊，或者 operation 上面嘅嘢，我再想了解埋，我想擺埋個 payroll 喺翻我哋個系統入邊，實際上點樣安排嘅話咧，亦都可以揾翻你哋相應嘅 account manager。咁我哋團隊咧就會有 Edith 啦，有我，亦都有 Toby 嘅。點解要咁樣去同大家去講解翻呢一樣嘢咧？原因就係其實成件事，無論你係 Odoo 又好 ，payroll 一個咁細嘅系統都好，全部嘢我哋都要根據翻你哋嘅商業需要，或者實際上你哋成個架構啊，你哋嗰個營運嗰個模式，而由我哋去了解翻，再為你哋做翻一個度身訂做嘅一套系統帶翻喺呢度，幫你哋 implement 翻落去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今次睇完呢個研討會之後有任何問題啊，有任何疑難啊，都暫時未諗到嘅話唔緊要，之後再諗到嘅話，都可以揾翻相應嘅同事去你哋再協助翻。好，聽完我哋嘅講解之後，一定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問題都想問噶啦。咁我哋事不宜遲，開始我哋嘅 Q&A 環節。咁我哋睇一睇 chat box 入邊嘅反應先。OK。Rico 我諗入邊大部分嘅問題都係用你嘅專業知識就可以解答得到嘅喎。咁我就交俾你啦。好，咁首先我哋有觀眾去問啦，其實我哋而家 Time Off 入邊嘅假期啦，其實佢係勞工假定係銀行假嚟嘅。咁其實呢個咧，我就會交翻俾用家去決定嘅，因為其實我哋啱啱提到啦，我哋公眾假期咧，佢本身咧就冇真係話一個預設咗，我哋系統入邊一定要入銀行假定係公眾假期嘅。咁所以每一位用家、每一位公司咧，都可以根據翻自己公司嘅性質啦、業務性質啦，去入翻，即係佢會入翻佢哋可能有啲公司淨係入去放一個勞工假嘅，咁我哋就入翻勞工假；有啲係勞工假再加銀行假都會放假嘅，咁我哋就將兩個種類嘅假期咧一次過咧會入翻落去Odoo 入邊，咁其實就可以令到 Odoo 去 detect 翻其實喺呢個系統嘅角度嚟睇，有邊一日係放假，所以我會話係視乎你嗰個業務嘅，反而係AL 係咪都可以自定？係可以自定嘅，即係因為我知道，即係其實我哋都知道，唔同人一定會有唔同嘅 AL 嘅 assignment， 即係可能有一個員工可能佢係請一年有10日 AL， 但係有啲員工可能佢有12日 AL， 咁其實呢一啲 Odoo 咧都可以好彈性咁樣樣咧去幫你設定嘅，因為我哋啱啱都提過，我哋會有 Odoo 有個休假入邊有個叫做 accrual plan 嘅功能啦，咁呢個 accrual plan 嘅功能咧，我哋就可以喺入邊咧去設定翻唔同嘅 milestone 去幫可能一個員工去設定翻，其實佢成個職業生涯入邊，佢嘅假係咪會遞增咧？即係可能第一年佢係10日 AL 嘅，但係去到第二年佢想公司 reward 佢，將佢嘅年假去加到12日。哇！即係啦，咁其實呢啲 Odoo 咧都會有呢一啲邏輯咧去幫我哋設定翻，去令到呢一個員工咧係自動去升級咗一個年假嘅福利，而唔係我哋人手咁樣樣去設定嘅。咁所以係可以自定義嘅。Form 56出唔出到咧？係出到嘅。啱啱我哋都有提到 IR 56嘅一個報告啦。咁其實我哋啱啱 Linus 都有提到，其實 Odoo 喺 19.3 version 之後嘅版本之後咧，其實 Odoo 咧都已經係提供咗唔同嘅 IR report，IR 50E 啊、56B 啊、F 啊、G 啊
都已經係提供到。咁只要我哋喺翻啱啱 reporting 嗰度咧，去揀翻我哋想要 generate 嘅一個 IR56嘅報告啦，我哋去填翻入邊報稅年份嘅資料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好順利咁樣生成翻相對應嘅文件，再去上傳翻去eTax 個 system 嗰度嘅。早退同埋遲到嘅設定，咁呢一個咧就會比較牽涉到 attendance 嘅一個設定咯，Linus，因為咧我哋啱啱只不過係我哋只係提到僱員啦、休假啦，同埋薪酬管理呢一個模組啦。但係如果你話想去檢視埋我哋每一個員工佢可能係打卡嘅情況，佢可能遲到嘅或者早咗打卡嘅，或者早退。或者係 OT 嘅情況下咧，我哋呢一個情況咧就會需要用到另一個模組叫做 attendance，因為 attendance 呢一個模組係可以幫我哋咧去檢視翻每一個員工佢每一日打卡嘅情況，可能係可能係幾多點入公司，幾多點離開公司，甚至係佢有 OT 嘅，我哋都可以 set 一啲 OT 嘅 rule set 咧，去令到我哋個薪酬系統咧去管理翻佢 OT 嗰陣時要出嘅人工嘅喎。咁但係呢一啲咧就會真係會用多咗25個鐘頭嘅時間去處理嘅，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個額外嘅一個request 啦，就好似我啱啱所講，唔同公司有唔同嘅薪酬管理嘅一個架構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要視乎翻我哋個客人咧，再去決定其實佢究竟係要買一個25個 pack 嘅 package， 定係會更加多。係啊，所以我諗其實如果我哋今日暫時去到目前為止喺研討會入邊未涉及到嘅一啲話題，譬如可能attendance 咁樣為例啦，啱先都有提及過啦，點樣打卡啊，或者可能點樣去做一啲 recruitment 啊咁樣嘅東西，其實呢啲都係同 HR 有關噶嘛。咁所以其實線下嘅時候咧，如果你哋真係想再了解多啲咧，可以再話翻俾我哋知實際上你哋嗰個 business requirement，或者你哋平時 HR 你哋嗰個 workflow 係點樣運作嘅。咁你揾翻我哋 business advisor 或者揾翻我哋 account manager， 其實就可以話我哋再提供翻一個比較符合翻你哋實際上需要上邊嘅一個 planning 或者 idea 咁樣咯。係啦。好，咁我哋仲有少少問題，我哋可以解答埋。有冇中文界面？有嘅，我哋 Odoo 係 support 基本上 global language 啊，係啦，無論你係英文、中文、簡體中文、法文都有，係啦。好，之後。Time off 有冇得提供功能俾員工預取，即係佢優先拎咗啲 AL 先啦？其實係可以嘅，即係呢個都係講緊嗰個設定方面嘅邏輯啦。即係如果你想去整一個制度，就係我哋可以俾我哋嘅員工去優先去請佢嘅 AL 啦。其實我哋都可以調翻轉頭嚟諗，我哋可以喺 assign AL 嗰陣就唔係用一個 accrual 嘅形式，就反而係我哋預先俾晒佢嗰一年嘅佢會享受到嘅一個年假俾佢，咁再俾佢去真係去預先去請咗先，咁其實個效果都係會一樣嘅，佢都係可以去享受翻佢嗰一年度會有嘅年薪啦。只不過個情況就係佢會預先去請咗先，就唔係話佢一定要有嗰個年假佢先可以請到嘅。明白。Payroll 有冇得每週甚至 ad hoc 嘅ad hoc 出糧，即係話 irregular 兼職員工喺月內返個工嘅，其實係可以嘅，因為我哋啱啱提到啦，其實我哋除咗會有一個 pay run 之外，即係我哋一個群體咁樣出糧之外啦，我哋都可以咧按自己嘅需求咧去幫唔同嘅僱員去做出糧嘅，就係嗰個 new off cycle 嘅功能啦。咁只要我哋入邊去 set 好咗，我哋可能有唔同種類員工，好似你提到有兼職嘅員工，你想做埋出糧嘅，但係咧就反而係按照佢嗰個 working hours 去出糧啦。咁如果你係好簡單嘅，即係唔需要話特別去 mark 低去記錄佢嘅 attendance 去作為一個出糧記錄，你可能係喺出邊 externally 已經知道佢返咗幾多個鐘嘅工，可能一個禮拜返咗3日工，每日返咗8個鐘。咁其實我哋就可以利用一個 new off cycle 嘅功能咧，去起翻呢一個僱員嘅薪酬發生嘅記錄出嚟啦。之後就係填翻其實佢究竟係翻咗幾多個鐘嘅工，可能因為佢呢個係跟時薪咁樣去計算。咁所以我哋要填翻呢一個員工究竟係翻咗幾多鐘頭工啦。咁其實 Odoo 咧就已經自動去識計翻佢
根據翻你喺 employee 入邊設定嘅佢嗰個時薪，再計算翻佢今個月究竟係拎到幾多人工。明白。今日真係好多謝 Rico 對於我哋嚟緊嗰個 HR 呢一個或者 payroll 嘅一個系統入面嘅講解啦，亦都十分之多謝大家今日抽空出席我哋嘅網上研討會啊！我哋見到今日咧，我哋嗰個 Q&A 嗰個環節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去問翻大家啦。咁因為始終我哋今日嘅時間所限啦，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仲有問題，我哋暫時未解答嘅，抑或係可能完咗個環節之後啊，我消化完之後真係有問題噶，都唔緊要嘅，隨時揾翻屬幫緊你去跟進翻嘅 account manager 啦，或者聯絡翻你哋嘅 business advisor，或者可以直接揾阿 Paul 都可以嘅，咁佢都可以幫你去解答翻你哋所有嘅問題。如果真係對 Odoo 有興趣嘅話，隨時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幫你再了解多啲你嗰個 business requirement 啦。咁我哋今日嘅環節咧，亦都去到差唔多咁上下。咁我哋見到今日我哋都喺個 YouTube 入邊去做翻個webinar 啦，係啦，咁所以其實你都會見到咧，我哋最近咧，我哋都分拆咗我哋 APAC 嘅一個 Odoo 嘅公司個分支嘅 YouTube channel 噶。咁所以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今日講解嘅內容，或者之後都想了解更加多有關 Odoo 入邊嘅講解啊、資料啊、詳細內容啊或者示範嘅話啦，記得 comment、like 或者 share 翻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咁我諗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冇錯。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拜拜。